跑過先。咁黑人憎喎感覺。喺鄉下啲㗎。係嘛？即係元朗、屯門、將軍澳都正喎。我上次入去，哇！好似科學園咁喎。喺度住唔好。係咩？日出康城。我唔知喎。但係啲路好闊㗎喎。我就係嗰次行過，哇！咁遠嘅行，頂你如果跑到咗啦，我孭住個袋唔跑噶嘛。到咗啦，委員揾間無線外站，委員係篤篤嘅，黐線。可能佢就係獎勵嘅。點啊？個洗衣機門一除個乾燥功能攞翻嚟。去到嗰邊俾錢使咯。係話先洗完之後落去乾咁樣。我明你講咩？咁不如俾埋錢使。咁你去到睇下部洗衣機咩樣先啦。唔係啊！你洗完濕晒衫，你清過好大鑊㗎。睇下點？即係你可能一機去洗完變咗3機啊！佢濕咗啊嘛。再諗。要攞手推車啊！咁大鑊。咁你喺嗰度洗完，直接掟翻過隔離啊嘛。睇車喎。哇！同埋呢條街係明顯靚過頭先嗰度喎。咁呢度係遊客區。消費區嚟㗎。係咩？睇車。又有嗰啲扮嘢嘅嘢。呢間係咪卡拉 OK 咧？到底？嗰間 Pink Evolution 就一定係泡泡浴㗎啦，一定係洗到好乾淨。係啊，劈劈窿都擰埋嗰啲啊，洗到好乾淨，泡泡浴啊！哦，咦係喎，佢個自來也係名門嘅師傅喎。呢度翻好呢好。都嚟嘅。係咪阿婆？唔係喎，燒肉嚟。我喺嗰邊喎。冇錯。咁多貓貓，真係對唔住阿婆。唉，你又食到壽司，又食到。非常好。但我壽司叫得太多，可以叫少1/3喎。姐姐，我唔知姐姐嗌咗咁多，我冇睇到。出咗馬路添。啊，好正！你跑完頭先嗰度就顯得呢度好正。
搞到我有啲期待台北嗰啲，雖然應該唔得，台北應該係鄉下得嚟又唔係好鄉下嘅。點解你唔使睇 Google Map 嘅？嚇，認得啦嘛？點認得㗎？用眼睛用腦袋。咁一定係我冇帶。係啊，你出門口都冇鎖門，你都喺度諗住開個鎖匙盒，又唔帶我舒服嘅。係啊，冇乜幾醒。我係大腦袋嘅喎。但係你咁樣過係唔啱嘅，係唔啱嘅。係綠燈。係要斑馬線先，翻到嚟就好過唔得。先乖仔。呢個係咪特賣場嚟㗎？流川通喎。都係買嚟去。好啊，喺嗰邊衝翻出去。咁點解個阿婆會喺入面出嚟嘅？係啊，佢都係冇嘅。係咩？嗰日都諗住去睇，都係